其實 NLP 咧係我自己覺得係冇關任何嘅行業嘅。我哋喺班房裏邊有一啲同學係part time mom， 有啲同學係做國際公司，有啲同學可能係自雇人士。但其實 NLP 係講緊人同人之間嘅互動、相處同埋溝通。所以只要你嘅工作係或者你自己嘅生活係需要接觸到人，都會用得著 NLP 啦。我覺得如果你而家喺工作上面可能遇到一啲唔順利嘅地方啦，你可能喺人生上面或者工作上面需要換跑道啊，又或者簡單如你只係想開心啲，你都唔可以好適合用呢個課程，因為你讀咗嘅嘢其實係終身受用，你唔知道你人生嘅邊一個時間係需要拎翻呢啲語言技巧出嚟用，所以我覺得係任何人任何時間都可以去讀。我有見證到啲同學由驚驚青青嘅熬底瘦變咗好有自信，佢好感染啦，亦都見證到有啲同學可能本身同屋企人啊或者親密關係上面有一啲冷漠嘅地方，亦都慢慢開始重修舊好咯。咁我覺得最普遍嘅轉變，其實同學都會開心咗。